而家咧就係希慎廣場嘅對面，六福珠寶，我哋入去做散財童子 ，Go！ 散財童子咧就好想買金嘅，呢啲咧就係斷金價計嘅，我哋揾啲貴啲嘅一口價去散財 ，Go！ 呢一個咧就係散財童子睇中咗嘅啦，你睇下位人逢喜事精神爽啊，買完就真係好爽啊，係咪先？因為咧我坐咗喺個破財位啊，咁所以咧可能就咁咧，我個電話就俾人偷咗啦，咁所以而家嚟應下劫先，等我散下財，買啲貴嘢，呢件都幾靚啦，係咪？人逢喜事精神爽，幾靚係咪？好啦，我哋俾錢，喂，都幾靚喎！佢話呢個仲可以做手機貼啊，搣咗呢個嘢啦，透開個膠殼咧之後就可以做手機貼。散財童子決定買佢啊，因為佢係0.05克，而家賣緊係318蚊。如果你有會員咧係302蚊。Well， 散財童子係咪應該用正常價買呢？話晒散財啊嘛！搞掂咗啦，而家呢，我就買咗呢一個人逢喜事精神爽啦，就係0.05克，佢係價值302蚊嘅，咁仲唔散財？應劫啦啩，唔好再唔見電話啦我。好啦，我就揾呢個小姐姐買噶啦。如果你哋呢，今年流年又係啲破財新兵呢，我覺得呢一件都幾好。第一，佢夠靚；第二，嗰個字又唔錯喎，人逢喜事精神爽啊嘛，係咪先？文風話齋，只要破咗財之後就順噶啦。好，掂晒，耶！購物成功。好啦，中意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噃。